其實喺香港做生意真係幾好玩。呼風喚雨喎，你啊梗係好揾啦。啲錢喺邊度嚟？你叻過飯，就做過飯。股票真係可以當錢使。香港地冇時間俾你發夢，100萬嚟嘅。100幾十萬一口價，100幾十萬啊！我想係值幾多就值幾多，我要印幾多就印幾多，好似美國政府印美咁㗎。朋友係咁噶啦，我幫下你，你幫下我啊嘛。點幫？就係冇人咁玩過，先有原子彈嘅效應啊嘛。你真係以為你會冇事啊？睇你嘅咋，阿 Sir。